大家好，行者遊園地啊！今日係5月12日星期日啊！今日喺元朗大馬路啊，想去大橋街市嗰邊行個圈啊！聽講嗰度有個新商場落成咗，去睇睇。咁睇下有冇利民嘅設施啊！咁喺開始之前，如果各位鍾意我嘅視頻嘅話，邀請各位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個 like。咁依家就由福亭街開始向街市方向行進。咁平日星期一樣啦，今日元朗市咧好旺嘅，好多人流。呢邊又爭少少，對面馬路榮華餅店嗰邊就會人來人往啦。夜晚呢邊又會多人啲，相對日頭嚟講，日趴就會多啲人出入，咁就只因係平時啲人返咗工咪日頭喺出面，咁就會相對冷清一啲啦。我當你幾數？係。你睇有咩新發現？呢個市都係自提點嘅，市都真係要搞下啲自提點先搞得掂。今個元朗都幾多牛腩王，5間都即係食得下嗰啲啊，都5間樓上都有，即係唔好話邊間特別好食啦，即係比較出色嘅都唔少。前面嗰間貓鋪就上次去就裝緊修嘅，又寵埋喺度睇啦。嗰個幾多錢？30。即係市正嘅初生嘅貓仔嘅話，我朋友之前攞過一隻就都要幾萬蚊，四正嘅。英國短毛貓，好似係英國短毛貓，即係經朋友介紹嗰個
去總場嗰度攞都要朋友價都要幾萬蚊。你話市面個價又更加唔止啦。同埋蒼生嘅貓貓都係要好放心機落去咯，頭1年、1年2年咁樣，即係比較多病痛，身體虛弱啲，要經常睇醫生。睇醫生都睇到窮啊！都唔緊要，最緊要多啲時間陪伴咯，咁先養得大。呢度就翻新啦，搭晒棚，連個鋪頭都冚埋帆布。依家去嗰個新嘅商場喺轉右手面街尾，佢唔係叫商場，佢叫糧倉。咁就去有一入去點樣糧倉法，即係好似糧倉咁樣喎。哇！呢個天天鮮花都開咗好多間，應該嗰個天天應該係內地，係咪內地呢？好似係內地。你香港花店會咁堅，佢都開喎。你話如果香港有個種植場，跟住有2、3間門市都好巴閉，佢差唔多區都開一間大一大。佢仲有好齊全啲花。呢度亦都係近街市啦，會有啲菜、有啲肉賣啦，有啲外賣啦，食嘢都好方便嘅。呢度啊，報告返先啦。今日就5月12日星期日，依家就係元朗壽福街啊。咁就大約係晚上6點後嘅時間啦。咁行嚟呢個商場望一望，好似係新落成嘅。咁同埋行下附近周邊，睇下有好嘅新發現，再同大家分享。睇落就綠色元素，同埋都係商場嘅一種嚟嘅，就好多都仲待租啊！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查詢一下。
好方便啦，有提款機。撳機都會安心啲，又有扭蛋啦，又有筷子啦，有夾公仔啦。鋪位就除咗出面外圍之外，咁呢度一條長廊咁樣啦，呢度就係比較入啲嘅地方，因為啲鋪頭都落成咗，有啲姐姐為服務對象嘅鋪頭都有喺度，百佳都有喺度。好，間尾係廁所嚟嘅，依家出翻去望望。我諗街尾可能平啲啊。呢邊前面都好舒服，行過路過又咪錯過。呢個格局好似嗰個沙田嗰個口運中心咁樣，但類似嗰個格局。OK，入嚟撳機提款都安心啲，又有嗰啲物業管理喺度。好，行完出返嚟。仲有邊個街市啦？咁就而家大概係收檔嘅時間。除咗街市菜肉啊，呢度有啲補習社，即係佢應該樓上過嚟。大埔都有一間，油麻地都好似有一間，仲有彌敦道。喺嗰個窩打老道同埋嗰個彌敦道交界。好，再行完睇睇。都幾多喎。轉個彎入咗福德街。呢間鋪吉咗幾耐？呢度係咯，係呢個區域係爭啲。三甲。Oh, that number.
回顧翻先啦，今日就係5月12日星期日，依家就係傍晚時間。依家喺元朗福德街嘅，向住大馬路嘅方向行過去啦。咁就頭先去睇咗一個新開嘅商場，睇下咩利民嘅設施啦。咁依家就回程，又睇下附近有咩新發現，見到好嘅就再同大家分享。咁呢度就打麻雀嘅地方，跟住有啲日用品賣嘅炮仗坊。呢啲鋪嘅款都係開麻雀，館嗰隻，啲水療開好似足浴咁樣都 OK。即係打完個靚麻雀，腳隔離揼個骨，即係或者係手氣唔好又揼個骨，即係舒筋活絡嚇，跟住就精神翻又再打局，即係我諗係咁樣。即係嗰度除咗足浴，就應該有多間按摩就 OK。水療，不過佢依家嘅足浴應該都有按埋上身，即係浸住腳嚟按，應該就係咁樣。度係咪吉咧？似吉就唔似吉，係咯。呢啲鋪近馬路都 OK。如果有興趣，大家都可以問下。就好多老人喺度等人啦。仲未到家。好過一個對面，因為佢嗰一條街俾欄杆圍死咗，要過對面馬路要行嚟呢個位先過到。如果唔係你中間嗰位行過去又唔得嘅，一係你就喺大馬路嗰度過咗對面馬路先行過嚟咁樣。佢可能嗰度真係好繁忙。驚啲公公婆婆撞親啊，咁就專登燒死佢，圍住咗就唔俾人哋行。但係嗰啲人都係有辦法捐出嚟，唔知喺邊個位嗰度捐到。呢度就元朗小巴站啦，去上水嘅紅 van。咁呢度我經過就係想買杯咖啡飲下。睇下相先。有啲等朋友嘅人啦。今日都好多等朋友嘅人，好，影一影個周邊俾大家睇下先。好，今次嘅視頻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如果各位鍾意我嘅視頻嘅話，歡迎各位訂閱我嘅頻道，點讚，覺得好嘅分享俾你哋朋友。我係行攝，我哋下一個視頻再見，拜拜。